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我係杜媽媽咪。咁今日咧，我哋就有一個特別嘉賓，咁介紹你自己先啦。你係邊個嘅媽咪啊？我係 Mio 同 Sprout 嘅媽咪。Hello， 歡迎。係點解會請佢上嚟咧？就係因為佢之前嘅媽媽發生咗一個百合中毒嘅事件啦。咁佢今日想同我哋 share， 咁等大家都可以關注一下，唔好俾類似嘅事情發生喺自己嘅媽媽身上啦。咁係咩情況下你會發現咗呢個百合係有毒嘅咧？其實係啱啱上年，我記得好清楚係 Boxing Day，係26號嗰日發生嘅。我屋企人咧買咗百合花翻嚟，咁啊擺咗響食飯台嗰度。晏晝可能買㗎啦，咁我晚黑大概6、7點翻嚟，我同佢講，咁不如咁啦，我知道百合花係對貓貓唔好嘅，你唔好擺響食飯台，你攞翻去你自己嗰間房嗰度擺。淨係嗰朵花，定係佢係成朵花係個葉啦，個花粉係全部都有毒？全部都有毒。其實但係嗰陣時我唔知，我就以為即係如果加個花唔響啲貓貓接觸嘅地方，咁就 OK 㗎啦。所以我買咗呢個屋企人咧就擺響佢間房度。27號開始咧，我就發現 Mio 係我最大嗰隻貓，佢3歲到啦，佢就開始飲好多水。咁初初我以為因為我哋呢度係熱天啊嘛，嗰陣時我就可能佢熱佢飲水啫。但係咧，佢27、28、29都開始飲好多水，仲要我每日係可能斟成2、3次咁多。咁我就開始覺得有少少問題，因為佢飲完佢仲要即刻去廁所屙翻晒出嚟，我就諗翻起原來我屋企仲有棵百合花未處理，係我覺得係要即刻要 call 獸醫啦。嗰陣時係咪關晒門咧？關晒門，因為聖誕新年嘅關係。其實我係諗住想即係新年過咗之後，我先至去打電話俾獸醫㗎啦。但係我越諗我就越唔舒服，同埋又越驚。30號其實我係打咗俾一間 local 嘅獸醫，同佢講，因為30號佢未關門㗎嘛。但係我講咗呢件事，佢就話你要即刻 call emergency。急診就係睇急診，跟住我同我男朋友咧嗰日晏晝啦，可能成2、3點到啦，就帶咗貓貓入去。我哋等咗好耐，等消息等結果出嚟，後尾晚黑結果出咗嚟之後，佢哋同我講話 Mio 嘅 survival rate 即係生存率係得20%，而且呢幾日裡面佢好可能會就走啦。即係好突然咯，即係諗唔到。跟住我收到呢個消息，我唔知點樣處理，我唔知自己都唔知點樣，我嚇咗驚，我點會發生咁件事會咁突然，仲要係咁快脆，即係冇得走嗰陣時，即成要留醫，即刻要留醫，仲要係同我講話佢呢幾日就可能會走，要有心理準備。即係好突然咯，遇到好多時，你如果貓貓有病係可能幾個月啊，或者但係佢直情係話呢幾日佢就會走，咁所以我好驚。跟住後尾咧，獸醫就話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咧，就係即係毒呢啲嘢咧，係佢哋係幫唔到嘅。唯一可以做咧，就係幫 Mio 插個fluids 即係 IV 啦，等佢可以有多啲水，等佢可以屙翻晒啲排毒出嚟。呢個係唯一嘅辦法。咁又要留院，即係就算係嗰20% 嘅機會，我哋都要把握，一定要 try， 一定要試。咁仲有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因為我唔係淨係得 Mio， 我係仲有 Sprout， 我屋企有2隻貓，咁所以我哋即刻咧擺咗 Mio 喺佢個醫院之後，我哋要即刻翻屋企攞翻 Sprout， 跟住 Sprout 咧又要再驗。好彩依間醫院咧係24小時嘅，所以我哋成晚一路又等完 Mio 嘅結果，又要等 Sprout 嘅結果。Sprout 嘅全部嘅指數全部都係 normal 正常，全部係 normal 正常。咁
亦都即係獸醫話咧，佢問我 Mio 係咪有個習慣係幫 Sprout 洗身，跟住我話係 Mio 會好多時會幫 Sprout 洗身，因為 Sprout 係長毛貓，而且佢冇 Mio 咁勤力，因為 Mio 好乾淨，大哥哥係啊 Mio 好係咯好乾淨，咁個獸醫就話好可能咧係 Mio 幫 Sprout 洗咗身咧，咁所以阿 Sprout 嗰啲指數咧就佢冇中到毒。而且我仲未講佢點樣係中毒 ，sorry， 因為佢係冇直接接觸嗰個花咧，呢個唔係 direct contact， 佢點樣咧？佢係嗰啲花粉。係啦，我哋初時以為可能係佢可能會咬嗰朵花或者樹嘅話食咗。係啦，我哋亦驗過，我睇過冇話牙印冇剩，而且嗰陣時我家人攞翻嗰個花嘅時候，佢未開花嘅，佢係淨係一個朵咁樣嘅咋。個獸醫話咧，其實嗰個百合花嘅花粉咧係一樣會咁毒，所以咧因為嗰棵花仲係喺間屋企裡面咧。個空氣裡面嗰啲花粉咧係會跌落啲貓嘅毛裡面，咁啲貓個毛咧，佢哋洗身嘅時候咧就會食咗嗰啲花粉落肚，而且就令到佢哋嘅腎中毒，咁啊令到個腎咧就腎衰竭，係啦，腎衰竭。原來係咁，因為我哋係唔知原來花粉都會咁犀利嘅。如果我哋知就唔會將個花繼續留喺間屋企裏面啦。好啦，即係嗰陣時係你個花已經擺咗去入房關埋，係啦，已經冇掉到，係啦，冇掉到。同埋另外個可能就係因為佢喺屋企人嘅個房裏面咧，佢可能行過擦到嗰啲衫啊，留喺啲衫嗰度啊，或者喺個手嗰度啊，咁佢以後去摸嗰啲貓咧，咁咧就又係可以間接咁樣帶咗花粉落去。係啦，即係我都已經算係一個好小心嘅媽咪，但係我自己都唔知道原來會有呢啲係可以有呢啲咁嘅，即係意外啦。第一個花唔係你買嘅，第二你又估唔到佢個毒性係咁多，第三已經係關埋咗門，你嗰間房都呢個係有問題。係咯，所以即時係咪掉咗佢啊？即時係啊，要抌啦，唔再見，唔再見。其他嗰啲植物都已經我係啦，全部屋企人都會有少少嗰啲其他花，我全部都係要擺晒出去啦。而家淨係我屋企留翻嗰啲花係假嘅。即係講 Mio 嘅指數啦，係叫做 Kidney Creatinine Levels， 好似係計咧你嗰個血裡面有幾多嘅毒素喺裡面。咁一個正常嘅貓咪，正常貓係212以下 ，212 or 15嗰度以下嘅 Mio 當初打入去咧係1300幾，哇！即係幾倍喎，係好多倍，所以我睇到個指數我都好驚，因為真係好高，所以點解 Mio 佢話幾日就會走咧？就係因為佢指數真係太過高啦。咁樣咧，所以我哋 again 所以31號嗰個 New Year 咧，我同我男朋友係喊住嚟過嘅。我哋記得好似係即係 New Year dinner，我哋本身 book 咗去新年食飯都冇食啦，已經係我食唔落，大家都食唔落，因為你需要明白，即係唔係話呢個係我唔會話怪咩任何人，因為大家都唔知道係會有咁嘅事發生，但係就即係有咁嘅事發生，個個都唔開心，因為 Mio 都係始終都係已經變咗我哋一家人嘅一部分啦，屋企一份子。Mio 咧就一路食就一路佢哋淨係俾住嗰個插住針啦，一路電針啦，咁等佢仲要最希望就係佢屙到尿，我哋最驚就係因為佢如果一唔屙到尿咧，我哋就好擔心就真係有問題啦。每2日咧就要再 check 一次嗰個血咯，即係 blood test 睇下佢個 level 有冇 drop 翻落嚟咯。咁佢係過咗幾耐先至係 stable 翻咧？佢總共入咗好似係8日院，我記得佢係8號住，佢係8號出院嘅。佢咧就好似嗰陣時出院嗰時候，佢係跌到應該係好似啱啱一半啦，好似係600幾啊嗰陣時，我唔係好記得啦。總之係 stable 到即係可以出院喺屋企做治療，但係仲未正常。未正常，都仲係超高嗰種，但係就即係唔使在醫院嗰度留院
遠咯。所以 Mio 係自己一間房，因為我要測試佢係幾時屙尿，每次屙幾多啊，同埋咧要即刻俾佢食腎病嗰啲貓糧，係佢唔可以再食普通貓糧。即係平時嗰啲已經係完全食唔到啦。因為始終咧 Mio 咧係雖然係救即係奇蹟啦，係真係救得翻嘅。即係 Sprout 呢個係 Sprout 係啊，呢個細佬啊，佢好八卦嘅。因為咧Mio 真係過到咧係真係一個 miracle 嚟嘅，因為嗰陣時係淨係得我哋都有心理準備，因為佢腎咧已經係有咗 permanent damage，即係佢個腎係已經永遠唔會好翻㗎啦，點樣處理都已經有一咗。即係佢食呢一個貓糧係專門係腎病嘅病患嘅媽媽食嘅腎病嘅呢個乾糧，同埋濕糧係要一定要濕糧。乾糧我唔敢俾佢煮係啦，因為其實佢本來佢都唔食乾糧，我兩隻貓都唔係食乾糧嘅貓嘅。咁但係佢即係普通嘅貓糧咧，佢其實係好多，因為貓係食肉獸嚟噶嘛，佢哋嗰啲貓糧係好多肉喺裡面嘅，特別係濕糧嗰啲。咁但係 Mio 因為個腎已經係受咗傷害咧，佢個腎係好難排到嗰啲 protein， 即係咪蛋白質，佢個腎係做唔到依個功能㗎咯，所以腎即係消化唔到，係啦，消化唔到，所以腎病。八卦先啦，唔好八卦啦。唔好意思，所以有腎病嗰啲貓糧咧，佢係比較水分係多好多嘅，肉分咧就唔係好多嘅，就係咁樣咯。咁但係問題就係 Mio 咧係一個好奄尖嘅貓，佢初俾佢食，因為你要需明白佢哋普通嗰啲嘢咧，嗰陣時我哋買係好多肉喺裡面嘅，即係因為我買開俾佢哋個牌子咧係93% 都係肉嚟嘅，所以佢突然之間轉咗，變咗成粥餐，仲要係冇肉嘅粥，係啦，變咗就淨係食齋粥。你要需知道佢個心情係會好唔好，亦都會好唔中意，亦都會好唔明白點解佢個細佬會食得咁豐富，佢淨係食得到白粥。同埋有一個問題就係佢翻嚟嘅時候，佢細佬認唔到佢啦。係啊，所以呢個係一個好 common 嘅，因為咧好多貓貓入咗獸醫之後咧，佢哋個味會唔同啦，因為貓貓醫院嗰度咧，或者即係 vet 嗰度咧，係好多消毒水啊，佢哋要成日消毒，係好多 chemical， 仲有好多接近好多其他嘅動物嗰啲味啊，所以啱啱翻嚟咧 Mio 係認得到Sprout 嘅，但係細佬就認唔到大佬，而且會咧對大佬好惡。覺得點解嚟一隻新嘅動物？點解會亂？佢認唔出啦，因為佢哋係靠聞嚟認得出大家嘅。咁所以 Sprout 係完全係唔中意 Mio 嘅嗰排，完全係唔想接觸 Mio，完全搞咗幾耐先至再 friend 翻。後尾因為啱啱好我哋要隔離佢哋咧，所以唯一佢哋可以就係靠好似啱啱帶個新貓翻嚟咯，即係識新朋友。係啊，識新朋友一定要即係隔離啊，要等佢哋喺個門嗰度聞下大家啊咁樣咯。咁所以慢慢咧喺個門佢哋就聞得到大家咧 Sprout 就開始接受翻 Mio 咯。但係 Mio 已經係好想同阿 Sprout 一齊㗎啦。但係佢可能都係唔認得佢係阿哥，佢可能即係當佢係一隻新嘅貓嚟咁樣對待咯。我都係覺得咯，但係我覺得 Sprout 其實係掛住大佬嘅，咁其實好慘，其實無端端佢大佬唔知去邊度，佢都唔知。係嘅，因為我記得嗰8日即係 Mio 入咗院，阿 Sprout 其實係好慘嘅，因為佢係會翻屋企嗰度冇人同佢玩咯，因為好慣佢同 Mio 成日一齊大家追大家啊，會打下交啊咁樣，但係突然之間屋企會靜晒，冇人同佢玩，佢就成日自己嗰陣時其實 Sprout 係好嗲我㗎嗰排，其實 Sprout 已經係即係過咗佢大個咗之後，佢冇再嗲我㗎啦，但係就係嗰8日咧，佢就成日都要我摸住佢啊，瞓覺又要我抱住佢啊，咁我就知道其實佢可能係好掛住 Mio， 同埋唔知道Mio 去咗邊咯。你又唔可以同佢講，溝通唔到。兩個貓我都
隻貓就係咁樣，我覺得養寵物就係因為你講唔到俾佢聽發生咩事，佢亦都唔會明點解啊，或者自己可能佢都唔知道發生咩事。我記得我哋抌低 Mio 嗰晚入院，我都好 sad，因為 Mio 好驚啊嗰日，因為同埋佢話幾日佢都唔肯食嘢響獸醫嗰度，因為佢唔知道點解媽咪係咪唔要佢啦。係，同埋咧呢要講嘅就係咧，因為佢咧呢個 Mio 咧本身咧佢係領養嘅，係唔同，因為 Sprout 你係即係 BB 開始湊佢，所以 Mio 對人係好驚㗎。我記得佢係唔中意近人嘅，佢淨係信我同埋我男朋友嘅啫，其他屋企人佢都唔係好中意㗎。後尾佢係食翻嘢係因為你去探佢啊。係啊，佢都嗰個時間好多事發生咯，因為嗱第一嗰陣時係即係 New Year's 啦，New Year's Day 啊，Public Holiday 啦，啲人放假啊嘛。咁第二疫情咧，佢哋唔會俾好多人入去啦，大家都要戴住口罩，同埋我哋淨係每2日先至去探 Mio 一次。咁所以我記得第一次見翻 Mio 即係入院之後，佢係好開心咯，因為我過嚟啊！佢直情係我唔知佢係咩咧，但係佢係個眼係會佢流咗眼水，佢係流咗，我唔知佢係咪喊啦，但係佢嗰日係流咗眼淚水嘅，好激動。同埋因為佢可能先知道媽咪爹哋唔係抌低佢，唔係唔要佢，其實好驚啊！真係冇端端嘅拎咗佢去一個一個陌生住，即係可能佢知道我哋唔係唔要佢，其實係睇病，咁佢先食翻嘢。係啦，咁佢開始慢慢就要食翻少少嘢咁樣咯。咁最主要就係佢係飲水咯，同埋因為好在佢吊住針，所以就幫得到佢加多啲嘅水分咯。Mio 做咗好多唔同嘅 test 啦，仲要係要住院8天啦。咁總共咧係澳幣2500蚊。咁你係好彩有買保險，係好彩我哋有買保險，咁我哋可以 claim 翻80%，所以我哋自己自費咧，淨係要俾500蚊咯，即係 out of 嘅2500蚊都算好嘅。如果冇買保險嘅情況下，已經算係好好。但係2000幾都係嗰陣時都唔知夠唔夠到。係啦，我唔可以就咁就放棄。咁呢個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好重要嘅。只係百合咧，其實仲有好多其他嘅花啊，或者其他好多嘢。其實最常中毒嘅咧，仲有朱古力，其實係唔可以即係周圍擺朱古力，等佢唔小心食咗，亦都會中毒啦。同埋最常見嘅呢一個，譬如你喺藥房有買嘅藥啦，譬如口痛藥啦，嗰啲 Panadol 啊，嗰啲佢食咗都一定會。講起藥，因為我食開維他命 D 嘅。咁樣咧，我就係擺喺個盒仔裏面。咁有一晚 Mio 就唔小心行過咧，就將我嗰盒跌咗落地下。嗰時我瞓緊覺，半夜3更，我唔知道。後尾我早上起身，我睇點解我啲維他命 D 響大地下嘅，真係嚇死！係嚇死我！咁所以我嗰日又要快啲送阿 Sprout 入醫院，又要去 check 一排。係啊，要 check 一排，因為我懷疑佢係食咗幾粒。好彩獸醫發覺佢可能係食咗1-2粒到啦，但係以佢個身形，因為佢係大貓咧，佢其實可以係食到7粒都冇問題嘅。但係就即係所以但係佢就可能食咗1-2粒啦，咁啊要佢嘔翻咗出嚟，咁佢就冇乜事。但係都係請大家注意下，如果知道呢啲譬如百合花有毒嘅，就真係盡量唔好買，亦都叫朋友唔好送。其實真係咩花都好啊 ，check 一 check 嗰個有冇毒先至好拎翻屋企啊！到時我會拎一個一個網頁喺呢個 info box 嗰度，你哋可以去睇下有啲咩花。因為呢件嘢都好難嘅，呢件事都好難，因為送花係一個好 common 嘅，即係大家都中意送花啊，有啲咩過節啊，係啊，都會好興送花，所以但係大家就係如果你養寵物嘅話，就要特別留意下究竟係咩花咯，或者如果係咯，就即係盡量避免都唔接觸花咧就最好咯。就算同埋你如果係出個街咧，掂過花咧，你最好翻屋企嘅時候洗個手先至去接觸你個寵物咯。過咗1年啦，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而家 Mio 嘅情況係點咧？嗱，佢出院嗰日咧，佢係醫院就俾咗我哋成大包嘅鹽水，我哋係要幫 Mio 插支針落佢嗰度，射啲鹽水落佢個身體嗰度，每日要做
做2次，要做1個禮拜，即係再幫佢即係屋企療程，即係屋企可以做啦。但係問題就係一支咁大嘅針要你，即係你唔好講寵物啦，我覺得人我都會好辛苦，唔識得，因為我哋又唔係護士，唔係醫生，原來，所以我哋唯一嘅辦法就係每日2次都要揸翻車去獸醫嗰度嗌獸醫姑娘幫我哋，可唔可以幫我哋幫 Mio 咁督入去咯？咁所以嗰7日咧，我哋係去咗獸醫14次嘅。咁第二嘅事發生就係開始就係食物啦，初初佢直情係唔願意，佢唔肯食嗰啲腎，因為太難食。係啊，好難食啊！唯一嘅辦法令到佢係食得到呢啲腎嘅食物咧，就係我哋再加少少雞肉，我哋每日就煲啲雞湯，即係淨係水同雞肉。因為嗰陣時佢係一定要排好多尿出嚟㗎咯。咁佢而家幾耐要去覆診一次？佢嗰時係每個月都要測試血啊。咁後尾測試咗大概2個月，佢開始個數一路跌，咁就跟住就變咗每3個月就要去測試。而家係幾多？而家係221，你咁幾我差唔多。係啊，即係由1300，即係記得係212以下係正常。佢而家係按一個叫做 Stage 2 Renal Plan， 佢哋獸醫係咁講。咁個 Stage 2就即係話佢要一世都要食係腎嘅食物啦，同埋而家佢係每6個月我先至帶佢再驗多1次血，睇下佢個 level 喺邊啦，同埋要驗尿啦。驗尿係一件好辛苦嘅事，因為佢有2隻貓，唔係淨係1隻，因為佢就算屙咗，佢要知道邊一隻貓。係啦，所以第一定要因為分開佢啦。第二咧，你唔可以用普通貓砂啦，因為普通貓砂佢會吸收。我哋用緊嘅係嗰啲推膚嗰啲痰啊，你屙完佢就即刻吸收晒一嚿噶嘛，唔可以用嗰啲，係一定要用膠嘅，等佢縮水。係啊，唔縮水嘅，等佢可以即係有嘢搲，但係我都亦都可以即係佢屙完可以拔翻出嚟，落到嗰個盒嗰度。但係問題就係咧，啲貓貓咧特別 Mio 咧，佢係太過聰明得滯咧，佢知道佢呢個唔係佢平時嘅廁所，但係佢唔肯喎。係啦，佢唔肯喎，所以我哋嗰晚就煲咗啲雞湯罐，即係等佢真係忍唔住啦。最後尾忍唔住，佢早上可能7點鐘咧先至屙得到出嚟，咁我就可以即刻不如就要即刻送去獸醫度驗。真係好辛苦，我聽到都覺得你好辛苦。係啊，種腎病嗰啲食物個品種真係唔係好多咯，可能得嗰3個牌子1-2個味道啦，即係唔係好多選擇係啦。所以我開始好驚咯，因為如果 Mio 唔食依個牌子，我得翻2個牌子可以揀。佢唔中意食嘅牌子，佢個大便好好，但係佢中意食嘅牌子，佢大便唔好。咁樣要2個溝埋。咁後尾獸醫就話，不如你試下2個溝埋啦。咁我哋就 finally 咧 up to 到呢個地步咧，就係我哋係溝2個牌子。試咗1年先至揾到呢一個。係啦，試咗1年。同埋我每次佢食親我係會加水嘅，但係問題 Mio 咧又係好奄尖，佢知道你加水嘅，所以加嘅水唔可以多，一定要啱好，等佢知道。如果唔係佢會唔食㗎，但係加太多水。Final hurdle 就係咧，佢每次屙親屎咧，佢都會流血。咁呢個又係另外一個 problem，我又要翻去獸醫問。咁獸醫就話可能佢係唔係好適合腎嘅 diet。我哋而家咧就加少少嘅 probiotic 嗰啲粉落去，即係好似我哋人嘅啲感應力多嗰啲抗生素。係啦，即係等個肚嗰啲可以接受到。Finally 年底啦，而家係今日30號，即係真係搞咗1年。搞咗1年都覺得係聽到都真係辛苦咗你啊！1年係啊，都係好多，所以今年係好忙，而且去個獸醫仲多，即係可能我都話獸醫係變咗我個 second home 咯，都真係去得好多次咯今年。咁希望咧明年咧呢個 Mio 咧同埋 Spring
well 咧，大家都身體健康，唔好再有呢啲咁嘅類似嘅事情發生。亦都希望咧睇到嘅各位咧，亦都可以即係盡量避免呢一個咁樣嘅意外發生。我係想同大家養寵物嘅朋友，都係想同你哋講，即係唔好怪責自己咯，因為你唔堅強嘅話咧，你都唔可以，貓貓都唔可以堅強噶嘛。因為你係佢嘅精神支柱。係啦，所以你一定都要冷靜，咁啲貓貓狗狗先至會冷靜，亦都會知佢哋其實係知你幫緊佢嘅，係咯。好啦，唔該晒你啊，多謝你啊，好多謝你俾我做嘉賓。好啦，咁 OK 啦，希望大家中意睇今集亦都會學到嘢啦，亦都係可以幫助到大家有養貓嘅朋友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就俾我哋一個 like 同埋 share 啦。係啦，咁啦，係啦，拜拜。